歡迎收睇創富激發點，同大家講幾單消息。房委會最後一期剩餘居屋的832個單位下個月尾就接受申請，當中600多個單位是屬於之前發生過短裝事故天水圍天眾苑的兩棟大廈。另外再看看，金融管理局陳德霖就說，因應樓市可能會再推出一些逆抽期的措施，而他提醒大家家庭債務就佔了生產總值的59%，是一個歷史高位來的，要大家小心。另外再看看內地股市的情況，內地股市好淡增持，上證依然收在2400點的樓上，由金融、煤炭、水泥股等帶動，升近0.4%。至於深眾指數就是跌了0.9%，滬深300都是升幅收市的。再看看其他我們的恆生指數的表現是怎樣，恆生指數收報23685點，跌了36點，總成交是1281億。即刻請嚟我哋今日嘅嘉賓 Matthew 咧，同我哋分析一下後市嘅。歡迎你 ，Matthew。係你好。想問翻咧，嗰個成交咧，今次嗰個咁大單咧，係咪即係個我哋今日個交投量咧，係咪因為個平保嗰個情況啊？係啊，咁啊，今日即係上個禮拜五啦，呢個正大咧收購匯控持有個平保嘅股權啦，獲得中證監嘅批准啦。咁今日就正式上板啦，咁當中都涉及500多億嘅股份嘅。咁所以今日即係上板之後啦，咁令到今日個大市嘅成交咧就即係上咗去啦。咁但係你扣除翻500多億啦，咁其實今日全日個大市成交都係700億左右水平，咁同平日。即係正常嘅，都係差唔多嘅啫。咁所以又唔需要話大驚小怪嘅。再睇翻咧，即係見到今日匯控咧就跌嘅喎。咁亦都係平保都係跌啦。平保跌咧就超過2%嘅，匯控就微微跌嘅啫。咁但係係咪講緊就係因為喺平保個情況就係啲投資者有少少趁低吸納咧，還是係因為即係咩嘅原因令到平保其實唔係話即係個股價做得咁理想咧？我諗首先就睇翻匯控先啦。匯控今次嘅交易令到佢有即係一個特殊收益啦，即係有特殊利潤啦，咁同埋都補充到資本。咁啊，其實對佢嚟講咧，完成到呢個交易係一個好消息嚟嘅。咁但係只不過最近咧，佢由80元附近都累積升咗10%以上啦。咁所以即係有啲投資者去到高位，咁啊選擇趁啲好消息做啲獲利回吐，亦都好正常嘅。咁至於平保嚟講咧，我都認為對佢係好嘅。咁雖然你話喺業務上係咪可以即係有咩特別改變咧，我相信機會係比較低嘅。因為正大咧幾大機會都是一個純粹的財務投資者，就不會參與公司的營運。在業務上邊合作的空間又未算話太多，所以對平保的業績的帶動咧，應該就不會話太大嘅。但係起碼咧，今次的交易能夠順利完成，可以消除了一個不明朗因素，所以對平保的股價咧，應該係一個利好的作用。但係始終咧，即係見到今日咧個市又有啲調整啦，咁大家見到成個保險板塊都有一啲嘅回落，咁所以平保咧都受到一啲沽壓。咁但我估計咧，即係以佢而家目前估值比其他同業都係有一定折讓嘅話，進一步調整的空間咧應該唔多嘅。所以平保都相對地係吸引，你建議即係如果持有嘅係咪可以繼續持有啊？哇，係咁啊！即係大家睇翻平保自己本身咧，佢可以攞到一個好全面嘅金融平台啦，咁所有嘅金融業務都可以參與，亦都可以進行一個交叉銷售啦。咁所以佢嘅代理人咧係比其他嘅保險公司係有比較大優勢嘅。咁同埋即係今年保費收入嘅增長啊，同埋呢一個投資收益嘅增加咧，市場人士都比較有信心。咁所以即係喺而家嘅估值咧，我相信係有一啲嘅提升嘅空間喺度嘅。匯控咧，匯控你點睇？今日收87.5。嗱，咁最近睇到美國同業即係出到嚟季度業績啊，的而且確比較理想嘅。咁同埋大家對美國經濟嘅前景個睇法都轉為比較樂觀。咁啊，所以相信匯控啦喺業績上邊啦，今年可以交翻一個比較理想嘅表現。不過就要注意啦，其實佢都累積升咗唔少啦。我估計就喺90元之前咧，會遇到一啲嘅阻力。咁所以短期就要小心，會有啲技術調整先啦。咁如果你話持有咗嘅，想揸長線，我覺得都仲可以揸住嘅。咁但係如果你話想吸納，即係未有貨想吸納嘅話，不如又等一啲技術調整出現啦，先考慮啦。